各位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英雄嘅頻道啦。而家睇緊咧就係呢個福建嘅焚燒嘅5級大火嗰個情況啊！依家咧呢個位咧好明顯咧，全部都燒黑咗啊！當日都啲火咧真係好勁啊！全部黑咗啊！得呢一個咧，銀節角啊，係冇事啊，即係冇波及啊。但係呢幾座咧，都燒得好嚴重啊！當日真係諗翻起當日11月26號星期三，大概差唔多要3點左右啦，已經開始咧。開始火警啦，已經係，跟住咧就去到11月28號咧，啲火咧就控制啦，而家又熄晒啦，已經係好明顯。你睇到啲所有啲棚網啊，啲燒晒啦，已經完全都係冇啊！完全都係得呢個雲字角咧係喺度啊！嗰啲棚網係綠色嗰啲啊，係喺度啊！睇啦，全部俾佢黑晒啊！呢度諗翻起當日真係呢場5級火真係好勁啊！呢度咧，我企呢度咧就係元洲仔，即係準備去呢個沙田方向嘅，係啦，吐露港嗰度啊，呢度係。諗起當日真係燒得好勁啊！呢度造成咧就係150個人死，呢場火真係好勁啊！諗翻起咧，當日都唔開心，好悲痛。全港點話都係咧，好悲痛。咁報告咧就係咁噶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。